講咗咁多集皮鞋成波鞋，其實都係時候要講下啲真正嘅皮鞋啦。其實有好多朋友仔咧都同我講過啊，除咗波鞋成皮鞋之外，其實佢哋都想試下啲真正嘅皮鞋到底係點樣玩法，係咩料嘅。今日我介紹呢款咧就係 Clarks Crossover Engineered Garments 嘅。當然啦 ，Clarks 係出皮鞋，大家都知啦，同埋一啲休閒鞋比較多啦。而今次同 Engineered Garments 咧推出嘅呢一款係一個聯成一款叫做 Desert Can 嘅一個 model。其實 Clarks 咧近年好流行啦，呢幾年咧喺歐美啊、亞洲啊都好啦，都好多人着佢最經典嘅 Wallaby 嘅。但係今次 Engineered Garments 同 Clarks Crossover 竟然唔係推出 Wallaby 喎，係一款叫做 Desert Can 嘅型號。點解呢？如果想支持下我介紹更多鞋款、衫褲俾大家，可以加入會員支持下，仲會不定期有會員專屬最新資訊，就當買本雜誌咁咯。Yo， 大家好啊，我係自拍豪啊，又嚟講鞋啦。今日冇錯，頭先講過啦，就係講 Clarks Originals Crossover Engineered Garments。嗱，其實咧佢哋已經唔係第一次合作噶啦。上年咧3月嘅時候咧，其實都推出過一個聯成嘅鞋款嘅，當時都係 Desert Can。點解 Engineered Garments 嘅創辦人鈴木大氣對呢一款 Desert Can 零舍情有獨鍾咧？不如我哋攞出嚟一路睇一路咩啦。唔知點解Clarks 咧，其實早幾年係完全好似消失咗喺呢個世上咁樣啊！但係咧近呢1-2年咧，突然間流行翻喎。你會喺街咧見到好多人咧着 Clarks Wallaby， 佢嘅經典咧當然係毋庸置疑噶啦。但係咧你估佢唔到 Engineered Garments 嘅創辦人鈴木大氣竟然唔係揀呢款咁經典嘅鞋款，而係揀咗一款大家可能都未必知道佢叫咩名嘅 Desert Can。咁點解鈴木大氣揀 Desert Can 呢？講翻少少故事背景啦，其實咧可以追溯到去二戰嘅時期。當時咧 Clarks 嘅創辦人嘅曾孫 Nathan Clark 嗰陣時咧就喺咧仲係英殖時期嘅緬甸度站崗啊。咁 Nathan 咧本身對呢個英軍嘅一啲服飾啊同埋一啲軍靴咧都非常之情有獨鍾嘅。其後咧佢就將軍杯嘅設計融入咗南非嘅 Fescon 鞋款。之後咧就喺1949年喺芝加哥嘅鞋展上邊首次展出 Clarks 嘅 Desert Boot。當然啦，之後就陸續推出咗大家都認知嘅一個低筒嘅 Desert Boot 版本。而同時間咧，鈴木大氣佢嘅成長咧都係深受住呢個美式嘅生活啦、一啲文化影響。佢自己本身咧對於美式嘅嘢啊，或者一啲軍裝嘅嘢咧都非常之有興趣啊。所以佢咁多款唔揀，就揀咗 Desert Can 嘅原因就係咁解啦。好啦，講完古仔啦，嚟睇下對鞋先。嗱，睇鞋之前睇一個鞋盒先啦。今次咧就係一個黑色嘅鞋盒，咁樣咧上邊當然咧有 Clarks Originals 同埋 Engineered Garments 嘅聯成嘅 logo 啦。跟住咧前後左右就冇嘢嘅，就係咁樣啦。咁咧直接拎對鞋出嚟望下先。今次咧呢一個第2次聯成嘅系列咧，其實推出咗3隻色嘅，分別咧就有深啡色嘅鏡皮啦，亦都有呢個豹紋嘅毛絨皮啦。嗰個款式咧非常之靚，我都好想挑戰下着呢個豹紋鞋啊！其實我成世人都未試過着豹紋鞋，但係咧奈何已經冇晒我 size 啦，所以咧我最尾就唔揀啡色，我揀咗呢對黑色皮版嘅，因為我幾中意呢一種咧光光滑滑嘅黑色皮革啊，而且咧配上呢個流蘇咧，就感覺上咧就更加有一種 elegant 嘅味道啊！當然啦，亦都保留咗啲軍 boot 嘅感覺喺對鞋上邊。咁今次呢一個第2彈嘅聯成同第1次又有咩分別呢？雖然咧大家都係用 Desert Can 呢一個鞋款做基底啦，基本上冇乜大分別。呢一次亦都係同上一次一樣咧，就加咗一個
流蘇嘅設計。而呢一個流蘇咧，其實可以拆咗佢嘅。你唔中意咧，就可以掹走呢個鞋帶，就掹走呢個流蘇嘅裝飾嘅部分。但係咧上面啫就有呢一個今次聯成嘅 logo 啦，掹走咗就冇咁靚，亦都冇咗個設計味道。同埋有一個問題，千祈唔好拆，因為咧有朋友同我講過，今次呢個穿鞋帶嘅部分咧，就係咧你見到呢度一條好長嘅坑啊，條鞋帶咧係咁樣穿上去嘅。但係咧你掹走嗰條鞋帶之後咧，呢條鞋帶軟泥泥噶嘛，你要穿翻入去呢條咁長嘅坑度咧，係非常之有難度嘅。如果冇乜必要咧，我建議就唔好掹條鞋帶出嚟啦，留翻喺上邊咧都幾靚仔啊！而今次唔同嘅地方，頭先都講過啦，就係呢一度啦，穿鞋帶呢個部分變成一個咁樣嘅設計啦。第一代嘅時候咧，佢係用咗兩個金屬嘅呢個鞋帶扣嘅，咁嗰陣時咧就更加有軍撥味啦。而呢一款咧，我覺得就咁睇落去咧就更加 clean 啲、簡潔啲，少少甩咗嗰種軍撥味。而咧感覺更加優雅。另外，除咗呢一個正面一個流蘇嘅一個裝飾之外咧，其實仲有一個三角形嘅牌嘅，應該係兩個啦。咁分別咧就 Engineers Garments 嘅 logo 啦，同埋有 Clarks Original 嘅 logo 嘅。最近咧，我發現好多 Clarks 嘅一啲鞋款，尤其是 crossover 嘅鞋款咧，都好多呢啲咁嘅牌吊住嘅。咁啊，有啲人會中意拆咗佢啦，但係我咧就覺得可以保留翻，都幾靚啦。而且行路嘅時候咧，其實佢唔會阻住你嘅，啱啱喺呢個位，而且呢塊皮咧都幾輕巧嘅，所以咧都冇乜大問題，留翻都幾型噶。而今次咧，亦都係用咗 Vibram 嘅黃金大底，冇錯。但係咧今次咧就同上次嘅唔同咧，就係用咗一個大嘅狗牙，你見到咧呢一個坑紋咧係比較深啲嘅，咁所以咧防滑方面咧應該都有提升到啦。所以整對鞋咧，型格之餘，亦都非常之有功能性啊！皮革咧，其實咧都幾好嘅，摸落去嗱。雖然咧呢一種咧就唔係嗰啲好腍 BB 嗰種好軟嘅皮革，摸落去咧佢比較光滑啲，同埋咧硬身少少，就有啲似軍撥啦，真係軍撥咧個皮都比較硬啲，同埋平滑少少嘅呢一款咧都係啦。但我相信咧，着多幾次着耐咗之後咧，應該咧就會比較軟身少少，同埋咧呢個位應該有折痕啦。但係呢個折痕都冇所謂啊，呢塊流蘇都遮住，所以咧 OK。另外鞋墊上面都印咗雙方嘅 logo， 冇錯。嗱呢對鞋咧，我覺得個可塑性好高嘅，配好多唔同類型嘅穿搭，我覺得都 OK。當然啦，首選就係軍工裝啦。玩個穿搭俾大家睇下先。好，嚟試穿下呢一對 Engineers Garments Crossover Clarks 嘅 Desert Cut。嗱呢一款咧都係設計比較簡單利落少少嘅一款黑皮鞋啦。所以呢啲咁嘅款式咧係可以配襯好多唔同風格啊，唔同衫褲都 OK 嘅。咁如果你玩下啲街頭嘢啊，甚至乎玩 Urban Outdoor 咧，都可以配合到呢對鞋嘅。但我自己覺得咧，因為佢係有少少軍事味道嘅一啲設計元素啦，所以咧配合翻啲軍工裝咧都非常之配合嘅。咁但係我今次咧就雖然我係着咗一條牛仔褲，但係就唔係偏向軍工裝，有少少 mix and match 咁樣啦。今次呢條咧係一條 half pants， 係啦。今年咧我相信都會繼續比較流行呢類型嘅長度嘅短褲啊，尤其是牛仔嘅質地啦。但係咧着呢一種褲咧，其實就要留意啦，因為咧佢嘅長度係比較尷尬啲啊，所以咧我建議咧就可以配合翻同色系嘅一件衫攝喺入邊，係啦，好似呢件淺色嘅牛仔褲就配翻一件咧白色嘅 T 恤，係啦，咁攝喺入邊咧就可以連接翻呢個顏色嘅，咁所以咧就可以拉長翻呢個身體比例啦。咁外邊咧就簡單加翻一件薄嘅西裝外套啦，係啦，因為今日咧都唔係好熱，所以咧我就配合翻呢一件西裝外套，就可以令到咧成個感覺更加優雅少少啦。咁啊，當然咧加翻個太陽眼鏡，咁啊搞掂噶啦。好啦，呢對鞋着落去個感覺點咧？嗱，坦白講咧，佢就唔算話非常之舒服嗰種嘅。咁啊，因為佢可能始終都係皮革嘅質地啦，同埋咧鞋底啊都係真係一個皮鞋咁樣嘅，所以咧着落去咧都比較硬少少。同埋咧，始終啱啱着第一次着，所以咧呢啲位置咧會比較咧硬身啲啊。咁啊，可能有啲朋友仔會覺得刮腳啦。咁我建議咧就可以開頭着咧着翻啲厚少少嘅襪，就會比較好啲啦。同埋咧鞋底咧都偏向比較硬少少。
如果咧真係中意着同埋想成日着嘅朋友咧，可以加翻一對比較薄身少少嘅一個鞋墊，咁啊都會改善到嗰個腳感嘅。size 方面咧，我覺得咧呢一對鞋咧，其實佢本身係偏大半碼左右嘅，咁我覺得咧就可以買細半碼啦。如果你隻腳係比較唔係話好闊嗰一種，咁但係咧，如果好似頭先我所講啦，你想加個鞋墊落去舒服啲嘅話咧，就買翻原碼 OK 啦，唔需要買細，如果咪就攝唔到鞋墊。不過佢真係非常靚仔啊！嘿，呢對鞋 so far 着落去咧都 OK 舒服嘅。咁當然啦，佢真係一對皮鞋，你唔可以同波鞋去比較啦。同埋咧，佢個重量咧都有翻咁上下嘅，大家要留意啦。好，如果中意呢類型嘅開箱片嘅話咧，就記得加入埋會員支持下啦。仲要記得 CLS comment like 同埋 share， 撳埋隔離個小鈴鐺啊！如果我有新嘅開箱片，你就第一時間知道啦。如果想大力支持下嘅話咧，呢度有 PayMe， 嗰度有 Super Fans， 自己搞佢啦。記得話埋俾呢個 friend 聽，今日節目號又係講鞋啊！今日講咩 ？Engineer Garments Crossover Class 嘅 Desert Cunt 靚仔嚇，好係咁先，下次見，拜。